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Joey 多倫多地產經紀啊。今日同大家睇咗呢間4房5廁雙車房如果包埋個 basement 嘅話咧，大約有接近4000尺嘅，所以都幾大下嘅。咁佢個 basement finish 咗啦，仲係 walkout basement 添喎。咁啲電器咧都 upgrade 咗嘅。呢間屋個樓齡好新，2年半到嘅啫。咁佢個地稅咧就係9400幾啦。佢個 location 好好，因為行落少少路咧，就應該去到Richmond Green Secondary School。咁嗰間學校隔離咧，又係圖書館啦，再有一個好大好大嘅公園啦，有呢個 baseball， 有6個 baseball court， 所以係好好嘅呢個。咁跟住揸車咧，3分鐘內去到 Costco， 所以係好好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想知多啲呢間屋嘅資料，都不妨聯絡我 Joey 再同你哋睇樓。下次見。